一定會有我哋今日最強嘅主場 Poly Dance。大家好，自我介紹，我係奇寶，大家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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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好啦，唔經唔覺啦，已經嚟到第4站啦，好開心嚟到呢個 Poly 嘅主場。咁其實每一場咧，除咗我之外咧，另外咧亦都會有一位仁兄咧同我一齊做呢個主持嘅。今集我哋揾嚟有佢，大家好，歡迎！大家好，我係阿奇啊。喂，你唔試下掃埋我睇佢哋點反應你？唔會俾啊，就係。好啦，阿奇，可以講多少少你自己嘅身世啦，可以係。係啊，其實咧我身世都幾好㗎，因為我入咗 Poly Dance。係啊，我就係今年嘅 Poly Dance 嘅 team man，我係阿奇啊 ，hello。好，介紹得好詳細。我哋已經對阿奇嘅身世咧，已經係了如指掌啦，因為我哋起碼知道佢叫阿奇嘅，同埋嚟自 Poly Dance 嘅。好嗱，咁啊，其實每一年咧，即係 Master 咧都會有好多人嚟睇啦，每一場都會係噶啦。咁有啲朋友咧就睇咗1次，有啲朋友睇咗2次，但係有啲朋友咧係未睇過，而今次係出現喺呢個地方度嘅。咁不如或者同埋有啲好多次啦，我知道有啲十幾次噶啦，已經係咁啦。阿奇都解釋一下乜嘢係 Mass Dance 好冇？交俾你。好嗱，其實好多人都聽過咧，11月嘅時候有 Mass Dance 睇。咁咩係 Mass Dance 咧？其實根據翻呢個大學生專業嘅 oral 水平咧，係 Mass Dance 係全名就係 Joint University Mass Dance， 中文就係大專聯校巡迴舞蹈演出。冇錯啦，咁有10間 U 咧，又派出10隊走 U 隊，咁就喺10間唔同嘅院校咧，就做出巡迴表演嘅。咁今日2011年11月11號，第4站開始，就係好啦。我哋有Mass Dance。好，結果你有資格咧去參選議員，做呢個人民力量嘅候選人。OK 嗱，阿奇，事不宜遲啦，我哋有我哋 Poly 嘅打頭陣第1支嘅隊伍，有 Poly Freshman。我而家好啦，如果你跑下撲低我，好笑啊真係。好，喂 ，Freshman 真係響好，繼續啦，係。喂，你唔去埋 canteen， 你去埋 canteen 校長房、副校長同埋所有6個 faculty 嘅房咁樣去晒啊嘛。好啦，上去啦，俾啲力量佢哋啦。冇錯啦，喺呢個畫面咧，喺個時候咧，我唔使望都知道咧，應該係製造緊一個車禍嘅畫面㗎啦，已經係。嗱，係咪咧？嗱，有人暈低咗啦，終於暈低咗啦。一如以往，都係聽唔到你哋講乜嘅。係咯，我隱約聽到好似 5BOC 咯。你快啲攝入嚟啦！哇！你未跳都咁興奮，跳完之後會點算？除衫㗎喎你。好，講多次佢哋嘅排舞老師，亦都係我哋 Poly Dance 嘅3個老鬼，阿恒、Eric 同埋最難聽嘅名阿 J。好 ，Freshman 要 preset 咗先 ，preset 咗之後，你哋3隻老嘢話俾我聽 ，OK 未 ？OK， 我俾息路啦。哇！好高大啊！你呢兩個已經諗過嚟有排㗎喎，啲位係真係。你有冇試過撞埋個垃圾桶度啊？冇嘢，遮住啲視線都係垃圾桶。但應該唔會有個窿㗎嘛，一個有窿㗎嘛。而家驟眼睇咧，最 focus 就係中間金毛嗰個男仔。因為我覺得佢個樣咧，好似鄧子峰啊，巴斯光。好 ，OK 未 ？OK 就俾呢個色龍我，然之後俾煙約你哋。係你哋俾啦。OK， 音樂唔該 ，good show。
boss and it's just like that. Who the fuck wanna test this? Got the mind of a madman, moving reckless. I'ma show you what the best is. Put a barrel on the track where your chest is. Bitch, nigga better fall back. Better stop me, I'm trying to fast as hell. I'ma put up on gas, I'ma take your breath, motherfucker, right where you fall at. That's 2.2 pounds, that's the weight of a key, and I'm breaking it down. Rockin' up in the zones, ain't no time on the floors on the box, it's a better know the bird knows, better know the burn roads. Let her go with her, folks find out that she rollin' with dirt gold. Rats never deserve hope, put a knife with their word throats. Bird cold stains a drain, and not a single word flow. I'm big to the gate, but no fake, got a name but forsake it. Put up your face as a hater, I'll erase your space on this place. You better take the base out your trigger. I'ma waste your crepes in your Jaeger. Not a fucking place will be safer. I'ma say that it's scraped in my nature to chase them.事業方面咧係好有成就㗎，尤其係女性方面。OK， 俾多啲掌聲 ，Polly Freshman， 大武老師阿多士 ，L 仔阿恒同埋阿姐。嗱例牌啦，每一場咧都會邀請一啲咧新星出嚟㗎，企後啲先，大家企後啲先，企後啲先，企後啲，清台企後啲先，企後啲，企啤足度啊，唔使企啤足度啦，企啤足係啦，企啤足唔使走㗎。嗱，好明顯啦，嗱呢一個咧一定會係重點推介㗎啦。 出嚟啦，仔，出嚟啦，出嚟啦！嗱，你一定會係啦。嗱，另外一位咧，大家咧可能係茫茫人海入邊咧，可能遺漏咗佢。我揾俾大家呢個，係啊，呢個。佢應該咧係篤信呢個咧風水命理㗎，因為佢按須帶住嚿肉㗎，佢係。阿仔，我問咗佢先，我想問下你叫咩名啊？ PKS 啊！我想問啦，好嘈住先，好嘈住。我想問下你識唔識騎馬㗎？唔識。你個樣好似李家鼎個仔嘅，即係嗰個咩咧？話阿嬌係佢唔知今世定係前世老婆嗰個咧，即係李永浩啊！你係好似佢㗎，我以為你真係李家鼎嘅私生子啦嚇。好，陣間留一留先，因為要擺 pose 㗎。到你呢個咧。 佢有啲似一位咧行內跳舞好叻嘅朋友叫小燕，但係其他嘢唔講住。我想問一問你啫，你化呢個妝咧，你係坐喺度嘅係咪啊？你唔講，我以為你橫放瞓喺度化嘅，因為你個樣咧，佢個樣好祥和啊，明唔明啊？同埋大家要明白，我哋 Polly 咧係比較就近某一啲建築物㗎。 如果咧我哋係如果日頭做都好啲，如果夜晚做咧，我真係我會飆尿嘅，其實應該會係。阿仔，你叫咩名啊？講一次啊！我叫 Dicky。OK， 你讀咩科㗎？我想問問。Hotel 咩 ？Hotel 啊！你咁個樣都啱啊，啱做大酒店啊！好啦，嗱，兩
繼續參與多啲 Poly Dance 嘅活動，你哋都係啊 ，OK？ 大家如果 enjoy 嘅，俾啲掌聲自己好唔好？好，兩個仔擺個 pose 好冇？阿琪擺過埋一齊擺啊，過埋一齊啊，係擺到明玩你㗎，因為你要係做翻一個肚痛嘅動作，巴住佢，然之後擺個好代表你哋 Poly 今年嘅 Freshman 嘅一個 pose 嚟㗎咯喎，好快嘅啫喎，3、2、1，交俾你 ，hold 住，俾啲掌聲，今年 Poly 嘅 Freshman。原本真係想揾啲女仔嘅，個個都咁有事業，好難搞嘅其實。好熱啊！而家。OK， 唔該晒 Poly 嘅 Freshman， 唔該晒你哋。唔該晒。有幾個都想揾嘅，不過個樣好似過膠咁樣，唔敢煩佢啦，費事。